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119集差遣門徒。好啦，好快呢就到馬太福音最後一集，亦都係好重要嘅一集，就係大使命咯。11個門徒終於呢就按住耶穌嘅吩咐呢，就喺加利利嗰度呢等候見耶穌啦。佢哋到咗耶穌約定嘅山上面呢，佢哋就見到耶穌，就去拜佢啦。但係仲有人疑惑喎，佢哋疑惑乜嘢呢？佢疑惑乜嘢？我哋就唔清楚。但係耶穌呢就走前嚟，就同我哋講啦：天上地下所有嘅權柄都賜俾我啦。呢個權柄賜俾耶穌係最穩陣、最穩妥嘅。如果個權柄賜俾人呢，就唔係好穩妥啦，因為人可能會有私心，人呢可能會亂用權柄，人呢都可能有權柄呢就沾沾自喜，或者咧係即係濫用權柄。但係當喺呢一個萬神之神萬有嘅主創造嘅主手上咧，就最穩妥。所以咧，因為呢個權柄係嚟自主嘅，所以咧個權柄咧亦都可以喺主放心交俾嘅人嗰度咧，亦都可以好好咁去運用。佢話：所以你哋要去，係主吩咐嗰啲人先可以去，使萬民作主嘅門徒。嗰啲人呢係按住主奉父子聖靈嘅名啊，唔係奉嗰個人嘅名，去俾佢哋施洗，係歸於父子聖靈嘅名，即係暗示呢，嗰啲人係奉父子聖靈嘅名去施洗嘅呢，暗示佢哋進入咗一種效忠嘅關係。咁而奉父子聖靈嘅名去施洗嘅呢，就係凡主所吩咐我哋嘅呢，都要教訓嗰啲屬主嘅門徒去遵守。咁呢，主就會常與我哋同在。常與我哋同在呢，即係話我哋可以與神同工，與神一齊嘅工作。常與我們同在，嗰個常呢，就係指我哋每日每時每刻，我哋嘅生活呢，都係可以得到神嘅保護啦，得到安慰啦，奉主嘅名去做事啦，得到平安啦，得到指引啦，得到恩典，即係有主嗰種嘅，即係指引等等，直到世界的末了。哇！你覺唔覺得個大使命好特別啊？即係從主而嚟嘅，我哋就真係有嗰份嘅福氣，可以做主嘅工，可以咧得着從主而嚟嘅能力同埋嗰種嘅權柄。但係調翻轉，如果唔係從主而嚟嘅呢，即係靠我哋自己嘅行事，所有嘅呢都可能係枉然，同埋呢都係從人意嗰個嘅作工嘅果效呢，其實就唔係永存咯。但係如果係從神而嚟嘅，我哋嘅能力，我哋嘅一切，其實我哋都唔會羞愧，我哋一切嘅都會歸翻俾神，都係榮耀歸於上帝，平安就歸於我們，係咪好歡喜快樂呢？所以咧呢一個嘅使命呢，其實都係即叫人歡喜，呢個歡喜呢，都係直到永遠，係直到世界的末了，係咪好感動呢？即係但願呢，我哋每一次睇呢個大使命，都知道個權柄係嚟自耶穌，我哋就知道我哋作門徒呢係作主嘅門徒，而唔係作某某人嘅門徒。我哋亦都知道我哋歸入嘅係主嘅名下，而唔係人嘅門下，亦都唔係邊一個人嘅名下。我哋盡忠效忠嘅係主，亦都唔係效忠邊個人吓，唔係邊一個嘅群體啊。效忠嘅對象係主。我哋同邊個同工，最終嘅同工係主啊。我哋每一日為邊個而活呢，亦都係主。呢個呢，都係呢一度奉差遣個原因咯，以致我哋唔會失望。好，但願呢一度即係呢個大使命都成為我哋馬太福音最後一個嘅提醒，直到世界的末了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